各位啲朋友好，咁啊我咧咪介紹一隻 Omega 嘅 Speedmaster， 咁啊 Speedmaster 大家都諗起呢個月球錶啦，不過呢隻就唔係上月球嘅，呢隻錶其實都係幾特別啦，我覺得就不過停咗產㗎啦，一個就七速圈啊，七速圈係都似係拉絲打磨嘅，不過就佢其實一個除咗計時啊，又埋追針嘅，咁一陣小弟又示範少少啦。藍色嘅錶面，42mm嘅錶徑啊，咁我 reference 個型號就係呢個啦。3540.8000啦，係啦，咁嗰個呢個斜咗落去咧，咁就應該就45度咁樣斜落去嘅，0去到60啊，小秒針啊，行緊嘅9點位，另外兩個計時圈就係6同埋12嘅，咁啊冇引力嘅，佢呢個多咗個掣啊，呢個10點啊多個掣，呢個就係一個 speed second 啦，即係追針啦，係啦，咁當然長方形嘅掣啊，拋光打磨，你見到做得幾唔錯，成隻錶其實都好靚嘅，因為呢隻未使用新品嚟嘅，不過就唔見咗啲正啊，有個盒嘅，係啦，你呢度亦都係，不過佢冇鎖把，呢度有個弧橋啊，襯翻都幾靚嘅。咁啊撳一撳個追針先，係啦，當然你呢個起點啦，你見其實下面兩支針嚟嘅搭住咗，而家一齊行緊，呢個就好似普通計時啦。咁當然你要追針啊，你就要再撳呢個10點嗰啲掣啦，撳一下啦。嗱，你見分開咗啦，呢個另一段啦，開始追針另一段啦，咁都行一陣先。係啦，講翻啦，呢個藍面其實都係幾靚嘅，少少放射藍啦，啲光射落嚟，其實好靚，你睇啲針幾複雜，兩支針其實個形狀有少少唔同，搭住咗呢個一支嘅啫。咁啲刻度啊有熒光嘅，Omega logo係3點位，配上一個都係同 Speedmaster 啦，月球錶嗰條嘅錶帶都差唔多嘅，就話主要就拉絲打磨，中間呢度好有呢一格就拋光打磨嘅，咁呢條帶其實全上嚟嘅，冇喐過冇拆過，因為隻錶係未使用新品啦。係啦，咁當然一個都係呢個扣啦，係啦，膠紙都未搣啦。咁你撳掣就開，呢扣當然啲新款好多嘅呢啲扣，就唔似嗰啲小月球嗰啲扣啦。咁啊物底設計，你見後面嗰啲 label 都喺度，我唔搣佢啦，係咪？唔搣佢，因為物底設計啦。係我哋見追針啦，而家都係而家停咗，因為就唔夠鏈啦。個鏈都我搖一搖先啦，係啦，咁又停一停佢啊。翻返轉頭啦，翻轉頭撳一撳啊，停一停，歸零啦，係啦，歸翻零啦，咁樣就係咁啦，好簡單。不過冇亂咁撳啊，因為呢都好複雜，整到係都麻煩㗎，唔係個個夠膽整啊，因為始終有個追針功能啦。係啦，咁就上手先嗱，呢個掣啦，長方形嘅，都係拋光打磨，側邊拉絲打磨，成隻錶好靚啦。上手先係啦，中意大錶棚呢隻錶啱你，42mm啊，上手絕對靚，有埋個盒。張證就唔見咗，因為呢啲新錶啊，係啦，咁就15000蚊啦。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15000蚊嘅 Omega， 一隻就未使用新品啦，亦都係多功能，個藍面都好靚，好過你買嗰啲二手嘅12000嗰啲啦。呢隻錶絕對靚，但係因為比較厚啲，追針啊嘛，就係咁樣啦。多謝各位。